賢姐姐就係佢啊！等我聽聽你把聲音。阿姐姐，你咩狀況啊？你嗌上嚟，佢叫我聽聽你把聲音喎。你係咪同佢之間有咩誤會啊？小賢姐姐，我覺得佢疑心好重啊！我同你講，雪姐啊，我真係唔知道會搞成咁樣。我一個人帶個細蚊仔啊，生活有幾咁難，你又唔係唔知。我只一直都係當你係親家姐，我就係坐過順風車啫。你點解要誤會啫？點解要咁樣啫？嗱，小賢姐姐，你睇佢仲喺度。阿靚仔，覆下呢個永遠幸福。喂，佢仲喺度扮晒可憐啊！小賢姐姐，你睇係咪嗰把聲？即係我依家聽啊都覺得好惡心啊！我問你阿珍。我老公個車嗰度嗰對爛絲襪，你點解釋啊？吓？我唔知有回事啊！我真係唔知道，我從來都冇做過對唔住你啲嘢。我真係咬完咁樣搭個順風車，因為近啊嘛。上次係你屋企啊，但係因為我肚好痛，痛到我自己一個人真係扶樓梯都扶唔到。我想問下你，你等下先，我問你一句話，姐姐，我問你一句話。我想問你一句話咧，你哋屋企離佢哋屋企遠唔遠啊？即係行路啊，可能要7分鐘咯。咁你7分鐘，點解你唔行翻去治你個大姨媽？你走去人哋屋企治你個大姨媽？我都講咯，因為阿水哥順便佢車我翻嚟，然後我一個人實在好痛，即係多謝一直等你。咁你要等邊個？等個水哥嚟照顧你啲大姨媽？咁樣佢話順便去佢嗰度有人照顧啊嘛。邊個照顧啊？水哥照顧啊？水哥照顧到你個大姨媽嘅？水哥只係中意你，阿水哥唔中意大姨媽嘅。你大姨媽死咗咧，佢可能照顧你啫。你大姨媽嚟咗，你仲要揾阿水哥照顧？小賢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因為佢話阿雪姐嗰度有嗰啲，即係話食嗰啲咩薑酒茶沖嚟飲㗎。薑乜柒啦？你喺出邊冇得飲咩？你可以帶過去㗎嘛。即係你諗住薑酒茶飲咗咧，就即係順便咁樣喎。如果係水哥喺我屋企啊，孤男嫁你仲加唔啱啦。如果係阿雪姐屋企咁樣，我哋經常都去啦，係咪先？咁阿水哥從來都冇去過我屋企嘅喎。如果我哋真係有咩嘢事啊，直接帶水哥去我屋企咪得咯。又點解要去佢仔嗰度恰一陣咧？咁點知啊？有冇人覆覆我啊？冇去到阿水哥嗰度，你冇去過啊？佢冇去過嘅咩？有冇去過啊？呢個上邊個女仔啊？你睇阿小賢姐姐，你睇呢個人，哇！成日喺我屋企，仲話冇嚟過喎。我真係啊，呢個人真係唔知咩人嚟噶。我話水哥冇去過我屋企，我成日有去你屋企。雪姐，你聽清楚未啊？冇理由冇去過啩？你話水哥冇去過你屋企啩？咁多米，咁你要我點樣講先信啊？雪姐，我知道你條件好，但係你唔可以咁樣蝦人噶。我自己都好努力要做嘢，係咪啊？我真係想俾個細蚊仔有好嘅生活。你呢種人真係咁賤格嘅，仲話我蝦下，你又攬住我破壞人哋家庭嗰啲人啦！你點唔係啊你啊？吓？我睇你可憐，同你即係10幾年感情啦，咁好，我先照顧你噶，你竟然咁喎，咁樣喎，你唔知咩人嚟噶呢個，真係噶。你呢個真係唔知咩人嚟噶，仲話我蝦你喎？你話直播間呢啲朋友，我蝦過佢咩？你蝦唔到佢嘅，你蠢啊！即係冇蝦你哦。你點解可以咁樣講我噶？我話姐姐，多謝香戀，你蝦唔到佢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你蝦唔到佢啊？蠢啊！腦子好容易短路啊你！小賢姐姐啊，我同你講啊，我就係性格咧比較開朗啲，就當水哥係朋友，咁佢又係雪姐嘅老公，係嘛？咁我哋有好多嘢，即係話有時又傾下隨意啲。傾咩啊？傾咩？你話俾我知，傾咗啲乜嘢？小賢姐姐啊，就係傾啲工作啲嘢啊。傾咗啲乜嘢啊？傾咗啲乜嘢啊？係咪先？嗰啲嘢
點講咧？大家肯定有講有來有回有講，唔通佢同我講嘢，我唔理佢；我同你講嘢，你唔理我咩？係咪先？阿雪姐佢都同我有講有笑㗎，有時係咪先？點解雪姐係要我真係咁多男朋友，點解要誤會我咧？我真係好冤枉啊！你係問下直播間啲朋友，坐下個車都有錯嘅咩？咁你可以唔坐㗎嘛？人哋老婆唔中意，點解你仲要成日坐啊？阿晶啊，你呢講到呢個坐車呢件事咧，我之前都有同你講㗎。我同你係咪同你講過咧？你記唔記得啊？人哋都同你講過嘅，點解你咧啊？人哋當我你好朋友，點解你繼續坐人哋老公台車咧？我同你講，我話我好介意呢件事哦，嗌你好即係唔好咁即係成日坐住佢個車去單位喎，你成日車都壞嘅，點解嘅？啊？你話你幾單純嘅上邊女仔幾天真啊？問得。風大雨大啊，特別係冬天啊，坐住個電動車點得咧？係咪啊？有電動車係你坐電動車凍，你拍凍，你唔會買衫着咩？你冇銀紙買衫咩？要坐住佢個車成日坐，吓？真係咁，我就係坐個順風車啫，又冇話有冇特登叫你老公送我？點解你係中意食呢啲咁樣嘅醋啫？你等下我梁仔，你可唔可以覆下呢個永遠幸福啊？阿講。咁多年朋友，點解你唔相信我啫？雪姐，你真係，唉，我真係唔知點樣去形容呢樣嘢，係嘛？唔通你真係睇住個朋友啊，風吹雨曬啊，係咪啊？自己一個人啊，已經夠可憐噶啦，係嘛？仲要放房貸。誒，小圓姐姐，係你好啊，你好啊，你幫佢講講，如果唔係我沙聲啊。呢個1米嘅靚女，你當初就唔應該去介紹佢入去你嘅老公嗰個單位嗰度上班。姐姐，我依家真係好，唉，後悔都冇用啦，依家。係啊，你當初就唔應該咁樣，同埋啦，下米個靚女，人哋有係個老公嚟嘅，你倒痛啊，應該係揾你個朋友，就唔應該揾佢個老公。我入邊有咩朋友啫？因為你同佢個老婆係閨蜜，你唔係同佢老公係閨蜜，所以咧你係冇可能走去揾人哋老公嘅。就算同佢一齊做嘢都好，我都未瞓㗎，姐姐，我唔係啊，就算你一齊做嘢都好，你同佢個老公係冇呢個話題嘅，係同佢老婆先有呢個話題，係大家先有呢個梨園灣呢件事嘅，係咪先？你個老公根本就唔知道，點解要同個老公傾呢？我見佢可你擺明就係想上位啦。我見佢可憐先介紹工俾佢，啊點知佢咁冇下，即係咁乜嘢嘅喎？係啊，所以咧呢啲朋友真係做唔過。嗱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人哋見你可憐，介紹咗份工俾你，啱唔啱啊？點解你個個都冤枉我嘅啫？咁你點解要繼續搭人哋隻車啊？我沙晒聲㗎啦，點解你要繼續搭人哋隻車啊？你可以唔好搭㗎嘛，姐姐。點解你為咗貪圖呢啲便利，夾硬要冇咗呢份友誼咧？小賢姐真係有呢份姊妹情咧？小賢姐真係有意坐上佢老公部車㗎。人哋個老婆都話沙晒聲㗎，你陰公。都話唔同意你坐佢部車啦。你1、2、3咁樣再坐人哋部車，係咪？你講緊月啊？我雪姐啊，我行得正企得正啊，我真係唔需要記起避啲嘢啊。而且我哋咁多年咁深嘅感情啊，你真係唔使懷疑我啊。我真係好無辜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依家你仲喺度，即係大家評評理下。還喺度扮可憐嗰個喺度扮晒嘢咯喎，喺度假，即係扮假咯喎。咁我問你一件事啊，阿珍，我問你一件事，你唔好你講，你回答我老公車嗰對爛絲襪係點回事啊？你同我講有冇關係啊？你唔好喺度扮晒可憐就蒙騙過關喎。到底有冇關係啊？你有冇抌條絲襪落去？你解釋下，話俾大家聽。呢啲絲襪呢啲嘢，唔通我日日係即係話係放？你嘅意思即係話佢車上有絲襪就係我嘅，有女人啲嘢都係我嘅，唔通你老公嘅車唔會車單位啲女人咩？吓？點解你就係針對我啫？我係你最好嘅姐妹，最好嘅朋友。我知道你係我最無助，你係幫助咗我好多，但係你唔可以咁樣忽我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咁樣冤枉我，即使你幾好，我都係冇辦法去忍耐一啖氣㗎。
嗱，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睇睇咧，呢個定係你話佢原配假定係呢個2+1啊？唔係呢個朋友仔係咩？唔好意思。朋友仔假啦，朋友仔擺明就係假啦，係諗住人哋家庭條件又比較好，然之後佢帶住個小朋友咁啊諗住上位咯，好明嗱，啱先呢個姐姐仔話，你哋周邊嘅人啊，呢個叫我唔知你叫咩名啊，你哋周邊嘅人都覺得佢好人係咪？喂，呢個大婆。係啊。哇！佢是好識扮嘅喎，即係好識扮嘅喎。哇！個個都覺得係佢，即係人又好好喎。佢其實咧，佢係表面一套，背地嚟要一套嘅嗰種。兩面三墩嘛，係咪好容易喊㗎？一見到你係無啦啦落淚㗎，扮取你可憐啊，想你幫手啊，點知背後捅你一刀啊！係啊。我即係當時即係，我話俾你知，我最閪憎就係呢啲人㗎啦，又虛假又賤格。小妍姐姐，你冇憑冇證，你唔好咁樣冤枉我㗎！我同你講，又喺度扮嘢。你知唔知啊？我話俾你知，我聽得多呢啲聲音啦。我以前咧就聽得多好多呢啲聲音㗎啦。我話俾你知，我以前咧就冇隊嘅，但當你真正見得到呢啲咁樣嘅人嘅時候，你個人會崩潰㗎。呸！你攞出證據嚟，我有啲失態。可以接受一切，但係我真係諗唔到，小姐你可以咁樣冤枉我，仲咁樣。唔好意思，我無啦啦沙晒聲咁樣。你唔好喊得唔得啫？你唔好喊啫得，你好假，你喊得。我點會假啫？人哋冤枉你乜嘢啊？等我嚟，小燕姐等我嚟，我問你，人哋冤枉你乜嘢？人哋冤枉你，人哋借咗5萬蚊俾你。唔好意思，我一下子咩啊？因為我最近有少少煩啊，多謝月 B B。二咪嗰個小花，我問你，我唔知點解我無啦啦變咗 Sam 哥都有個死啦。係你搭人哋老公個車？第二係咪你揾上門？第三係咪人哋借咗5萬蚊俾你？第四人哋係唔係介紹一份工你去做？有邊一忽對唔住你？你講出嚟啊！冤枉！你哋咁多人都冤枉我一個人。嗱，我一聽到呢啲聲咧，就覺得乜嘢㗎啦？我話俾你知，多謝一直等。人哋都有分析能力嘅啫嘛，只係你藏得太深啫，街道街你睇唔清楚啫。我話俾你知啊，我始終我都會畫清楚你嘅一層一層咁樣。嗱，嗰個大婆，如果佢繼續仲係咁樣騷擾你咩咧？我睇下有冇人鬧俾全世界嘅人知，你就唔使俾面俾佢嘅，知唔知？唔係，我先知啊！你點可以咁樣㗎？你知唔知我仔我都認你做契媽，係話係你條命契媽。你唔好喺度扮可憐啊！嗱，首先我信，即係你咁講，我信你同人哋老公冇任何關係。既然人哋你個朋友咁樣對你咁大意見，咁你咪以後冇坐人車冇去揾人哋咯。本身你自己係一個離咗嘅，係嘛？依家你咁樣去黐住人哋老公，係人都唔中意噶。既然人哋講到咁清楚，咁你就咪你同佢講保證以後攞人哋順風車係噶啦，係嘛？翻風落雨，人哋欠你噶。人哋唔係一定要車你噶，啱啱講你唔坐直升機。咁係咯，人哋欠咗你噶，我問你，人哋欠咗你噶。啱啱講，咁你冇本事啦，你咪連工都冇得做。如果人唔係你朋友咁樣對你，咁人哋老婆唔中意啦，你點解黐住人哋咧？你大姨媽嚟走人哋屋企瞓，講唔講過去？係咯，你唔好話俾人知啊！我同佢冇關係噶。呢啲叫此地無銀300兩。唔係咯，唔好話係唔係關係，因為你有大姨媽呢啲本身就係唔係咩口嘢嚟嘅，你仲喺人哋屋企影衰人哋啊？你唔知有大姨媽嚟唔係咩口嘢咩？我覺得咁多年朋友係唔會計較啲嘢咯，係咪啊？你人哋唔計較啫，人哋個老婆計較啊嘛。計較，人哋好介意，唔該你離人哋老公遠啲。你要睇你自己做咗嗰啲行為。係人哋睇到係人，換到都唔中意啦。啱啱講，等於你老豆。你哋咁樣冤枉我係唔得㗎。我肯定，我去到邊度都唔驚。我同你講，你阿媽嗌個男人翻去你屋企啊，咁瞓你細佬啲屋房，你老豆翻去扯唔扯貨啊？有咩好扯貨啫？10幾年朋友嘅話，如果係鄰居嘅話，又識得嘅話，又姊妹。時有為，時有不為。你知唔知啊，朋友？你知唔知啊？
我個朋友啊，佢加班哦，佢都嗌我老公要等埋佢嘅喎。咁咪咧，即係你老公亦都係嗰啲人，呢個女人咧亦係孝之頓多人，係嘛？你自己單身就好啦，叫人哋有錢就唔好黐實人哋。人哋咁幫你，你仲要咁去拆散人哋，你依心，你仲好意思講呢個大婆係你好友，借埋錢俾你，啱啱講，你仲要搞咁多小動作，你大姨媽走人哋屋企瞓喎，你咪黐鳩撚線嘅你。唔係啊嘛，搭個順風車點係咁多嘢㗎？即係搞到好似咁你係咪我仲要搭啊？千古冇人哋唔千古中意你，罪人咁你係樣搭咩嘅，順風車啊點解你咁？樣？冇本事你咪行路啦！順風車都有錯唔錯幾多人開電單車有上班啦？錯，千錯萬我周不錯，千時都開古罪人電單。車，凍得死你噃！都廢嘅講啲話，你有素質啲，人哋欠你㗎，有素質啲，好似我咁有素質得唔得？冇本事咪開電單車，朋我又開友姊妹之電單車。間互相幫助，到時我都可以人幫下佢哋而家唔把你當朋人哋唔中友，意人哋唔幫你把你當朋友。人哋講到明啊你醜唔醜㗎仲話幫我，同佢識得10幾年，咩唔係我幫你㗎？嚇？哇！仲話咁你老你幫我公嘈交乜嘢啊？啊？我係咪打電話俾你同你解釋啊？希望你兩公婆唔好嗌交啊？有冇啊？咁人哋依家要求唔想同你有任何關係來往啊，叫你唔好坐人哋順風車得唔得？你證明你自己冇關係，你就要當機立斷，唔好去坐人哋順風車。水哥話冇所謂啦，佢話我老公阿水哥梗係冇所謂啦，你同佢瞓都冇所謂㗎。咁我哋而家問你，你朋唔係阿生哥，等我講先，你即係你而家你姐妹叫你以後唔好同佢老公有咩拉楞，然後你做唔做得到？咩意思啊？我唔明白你嘅意思啊即！係佢一見到你同佢老公一齊，佢就想嘔。咁你可唔可以做得到啊你？識唔識得？倒數第一咪啊，叫咩名啊？英文字母噶，你好啊， Kiva，阿 Kiva，你好啊，有咩見解啊？Kiva，我就係覺得就係、如果太凍嘅話，咁你可以去打車噶嘛，你唔一定要去坐人哋老公架車噶嘛。咁我去我 friend 屋企嘅時候，咁人哋老公喺度，我都會識避忌一下啦。即係你咁大個人，冇可能唔識吧？唔識避忌即係有意咯，有意即係咩啊？勾勾咯，搭搭咯，然之後女加乾咯。擺明車馬將軍啊！佢想。佢司馬昭之心，人哋唔介意噶啦，而家。你哋唔好喺度小題大作啦，坐個車啫。坐個車啫。你前世未坐過車啊？哦，sorry。你係咪前世未坐過車？咁順風車我真係冇機會坐，咁而家有水哥嘅順風車坐，點解唔坐啫？唔坐白即係證明你愛佔便宜咯，愛佔便宜咯。咁咪即係話你想搞埋啲曖昧咯？係就係勾搭人哋阿水哥咯。冇扮嘢啦，姐姐。你哋咁樣牽綁我有意思咩？你咁樣做有意思咩？有意義咩？咁就黐住阿水哥。我同你講啊，阿雪姐，我同你講私密呢件事，我真係唔知啊。仲有啊，你公佈佢咧，呢個阿一米阿雪姐，你去單位係咁將所有嘢公佈嘅，拉橫額都唔怕嘅，幾廿蚊我出啦。如果佢都唔要醜嘅，講極佢都唔聽嘅。仲有水哥啊，佢話唔中意一樣，唔中意嗰樣，我哋都冇去權利去講呢啲嘢噶。我嘅意思吧，之前我都同佢講咗，你我話阿嘅意思就雪姐唔中意我坐你車，我唔係想坐你車啊。勾人哋，你係證明你清白嘅啦。從今日開始唔好去坐人哋車，唔好去同人哋掠水哥，水哥錢水哥啊，阿嗌得咁珍，甜。你唔好喺度狡辯啦！我誒話你知，你平時就係着呢款㗎，着呢款絲襪㗎，你仲話你冇？咁個個都呢啲絲襪，個個都可以買到噶啦。你唔好因為一對絲襪就牽綁我，我都係諗你為咗你好噶。仲有你相信我好唔好啊？唔好疑神疑鬼，你唔好成日同阿水哥成日鬥氣啦。佢嘅人真係好好噶，你唔好講今晚同阿水哥瞓啦，咁好啊，水哥啊，咁咩啊？你真係唔好俾佢咁傷心啦，佢都好為難啊！佢平時做嘢都咁攰啦，係咪啊？哇！你咁關心阿水哥我同嘅？你講，真係呢種愛。唔係，我想問你啊，呢個原配啊，係咪你老公入咗嚟啊？喂，我老公。
你話叫埋佢同埋你老公入嚟嘅？你話想叫你老公聽聽係咪？係啊，你繼續講啊，咁你嘅姐姐仔。